大澳位於大嶼山嘅西面，係香港現存僅有嘅漁村。圍繞住大澳有5座山，均以動物為名，稱為5靈獸，分別係虎山、象山、獅山、鳳山同埋牙鷹山。今次我哋就會走訪2個靈山，分別係鳳山，亦即係尖峰山同埋牙鷹山，仲會順道去一個小山頭尋訪耶穌像同埋聖母像。想知道呢條路線有咩特別，就唔好錯過睇到最後啦。今日嘅行程首先會由大澳嘅坑尾出發，先上180山頭尋找耶穌像，之後橫越鳳徑直上尖峰山，跟住落返山坳沿山脊上牙鷹山，最後落返鳳徑經過牙鷹角去返大澳完成行程。全程用咗4個鐘，一共走咗7公里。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大澳，咁我哋頭先喺東涌咧就搭11號嘅巴士入去大澳，但係唔係總站落，咁呢度就係坑尾。咁由東涌入嚟咧，大約坐9個字到啦，靈隱寺之後嗰個站。咁個車站就喺橋頭嘅，咁過咗橋之後咧，右手邊就有條路入去。咁嚟到呢個位咧就靠右。呢條路咧就上鳳凰徑嘅，咁我哋唔沿正路係因為呢度可以揾到2個耶穌像嘅。頭先沿呢條路上咗嚟咧，就唔好直行啦，直行就係啲金塔嚟嘅。咁一個 U-turn 就繼續上，會見到呢個斜坡維修個閘口嘅。咁繼續沿呢條樓梯上咧，應該係捷徑嚟嘅。上到樓梯頂，轉左，有絲帶啦。喺呢度沿住鐵絲網行，上返嚟，繼續直行，沿途都有絲帶。開始上斜，咁呢度比較跣啦，可能前兩日落過雨。上到嚟120米左右就係一個好開揚嘅景觀。沿住呢度上都有啲石爬下，都幾好玩喎。上到嚟平緩啲嘅位就係180米山頭。咁而家開始揾耶穌像啦。路口首先轉右。去到一個石塔，個像已經冇咗啦。近排啲耶穌聖母像好似俾人拆晒喎，出返嚟路口睇下另外一邊嗰像啦。
呢邊個聖母像都唔見咗啦。跟住喺呢邊石柱後邊有條路落返去鳳凰徑啦。雖然俾人拆咗兩個像啦，但係呢度望落去大澳嘅景觀都好開揚嘅。咁如果唔想行鳳凰徑咁悶呢，呢度上嚟都不失為一個選擇。中晒天啊！個聖母像原來嚟咗呢度。行前少少見埋個耶穌像，遠處都見到尖峰山個東北崖。出返嚟鳳凰徑，咁轉左之後呢，冇幾耐就已經見到上尖峰山嘅路口啦。登上尖峰山嘅初段係一啲好斜嘅泥坡。遠處可以見到好靚嘅鳳凰山景色，回望返180山頭同埋對面嘅獅山，呢度條路都幾斜，有幾級要爬啦。上到嚟一個平緩嘅位，就係尖峰山嘅北峰。沿住山脊過去對面，就係尖峰山339個主峰啦。上面見到幾個石，就係尖峰山山頂啦。上到嚟主峰，藍天出嚟啦！遠處呢個就係牙鷹山。咁尖峰山又名鳳山，係大澳5聖獸之一。過咗山頂之後就沿返山脊，繼續向南行，就落山啦。呢度一路望住嗰條山脊線個燈，嗰度就係分岔路口。落邊平緩嗰個位就係啦。落咗一個凹位，個谷位，咁就喺地圖嘅呢點。左邊呢，左邊就可以落返去主路嘅，我哋就直去，直去就直接上牙鷹山。一路沿住斜坡上返嚟山脊，
上面見到測量柱就係牙鷹山頂，之後就會沿右邊呢個山脊落山。到咗373米高嘅牙鷹山頂，大有完就落山啦。首先向南嘅山路落山。落到嚟大路，左邊就可以去萬丈步，我哋就行右邊。下面望到二澳，對面雞公山。郊遊徑前面有個大澳觀景台，沿樓梯落到底就接返鳳凰徑。咁左邊呢，就可以去二澳，我哋就出右邊，就出返大澳啦。出到嚟之後就可以沿住海濱長廊去返大澳啦。沿住海濱長廊一路行，可以望晒五聖獸、虎山、象山、獅山、尖峰山同埋牙鷹山。嚟到大澳市中心，可以選擇搭船就去屯門嘅，咁但係班次比較疏落，可以上網再查一查個班次。咁或者就行返出去巴士站啦。咁今日嘅介紹亦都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，請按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呢條頻道。你嘅訂閱就係對山藝凡人最好嘅鼓勵同支持。多謝大家。